邊個行先？邊個行先啊？你行先，呢啲都一樣。唔該司機。白半燈喎。sorry。自己要開，速咁快。喂，點啊你？等下知啊呢個。得唔得啊？真人就是開車，我冇搭車搭。我哋。你哋兩個心有靈犀。啲嘢你講，係咪因為我同佢都係最少？根本就坐124個班嘅。我本身都係諗住124嘅，但係我諗住，好費事我諗咗個等太耐。跟住我諗緊，跟住我都放，跟住我問住，喂，邊度的士？邊度一節的士？跟住我哋跑咗個油站，跑咗個海麗嗰邊。其實係嗰個時間係講嘅時間。應該係成個分支落的士邊度？片頭抄地，跟住問287D 落翻片頭 OK 啦。唔驚，借片係好嘢。自己借翻自己啫嘛。係喎，聽日個品牌咪 launch 啊？咩品牌？咩小城交通？哦係啦，呢個我覺得有啲。唔係本身我哋真係諗住咩㗎？你見唔到我講過嘅？因為本身個品牌真係諗住做租不實。哦係啊。叫租不實，我諗出嚟，跟住佢話屌到冇飛起。即刻俾人講。跟住我同經理講話，呢個名係咩名？跟住我同佢講嗰時，佢樣係，因為唉，你中意。
熄咗。而家搞掂翻，哇！真係我今朝好戇鳩嘅，突然間話不如等朝頭早50出去，跟住一睇你知唔知佢寫咩？打翻原年班節目要出0333。你唔好搞咁多嘢啦，你都係錯嘛。我要坐50，佢話翻我，因為你知我翻去坐50之後個，跟住死嘅睇今日皮身成搞呢咁嘢，我照落去幫下先，跟住我前咗個今日都要片聲，我前咗嚟所以成尾應該時間差唔多，我唔知唔理，因為我前咗個大媽。跟住佢好，我唔咩事咩問冇事。好問我姓媽。點解你好似個 topic 咁樣？我係沒有。啱佢咯。我學你咁。我知後咗台好耐啦，我哋唔好講烏龜。唔係好意思，真冇唔係針對你。我生我飯。唔係高啲嘅烏龜。冇嘢計，冇嘢唔阻你啊！你瞓覺啦。我一世都做冇烏龜，冇咁。我知我自己咩料。其實好羨慕啲樣，睇有咁高。唔係我唔係講嚟嘅，出。我知嘅，我明嘅。唔係。好啦。上好似越講越黑啦。係啊。好講，沉默是金。因為講你生日嗰陣時咧，即係寫暴雨叫你生矮啲。我媽又成日攞我同佢比，次次見到我，我同你比埋。星期我幫夠咗。跟住佢就話：唉，食睇第幾個，又食多啲嘢。跟住我同我媽講：喂大佬，老豆係啫，唔好咁樣講嘢。唔係你同你阿媽講，我可以食多啲嘢㗎，行緊生長分啊。係啊，真係。呢單嘢真係唔係我跟開㗎。呢單嘢唔係我跟開。都話咩？成家子其實我係無辜嘅。咩啊？其實我係無辜嘅。阿媽自覺我係無辜嘅。我高過我老豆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老豆老母都高過而家。成日我同我阿媽講，原來咧，即係我媽啲 friend 話：你個仔咁大啦，原來我成日都話我高過咁高，然後我同佢講，即係成日都會串啊嘛，我高過你。其實身高啲嘢就唔應該攞嚟比較。成日串下啫。我豆成日睇嘅。因為你生得高喎，知唔知啊？生得高。跟住咧，我跟住佢姑姐都生得矮，跟住我老豆咧生日嗰陣時成日喺度話。但先生，你諗到一樣嘢。係。你嘅身高同你嘅智商係唔符合嘅喎。喂，10年老 best 都唔使咁樣嘅。你知串緊咩？你知我講緊啲咩？即係我智商低過你。因為我矮過你。呢個係身高嘅。咁我係咩？你做 logic 係。唔係，只行低邊個 ？OK，只行低邊個？好似只行低邊個？又叫咗你估悲傷啊！初次見面就咁。叫咗你俾我唔使驚，呢啲係好日常嘅。如果你到時你熟咗，你就會明呢條有幾咁。我點兜好咧？我兜唔翻點算啊？咩叫點兜啫？自福自盡。你不如諗下，你不如諗下你啱先講嘅嘢，可以分手就算啦，你唔使諗我有咩意思。其實係有趣嘅，有趣嘅。佢樣生有趣本身。即係你講佢樣就係個笑話。有趣嘅。哦，OK。好過 K 啲園區啦。咩啊？好過 K 啲園區啦。人哋嗰啲係子彈製造機，唔係笑話。咁人哋太陽嚟㗎嘛。喂，原廠係嘛？
人哋好似太陽咁圓咧。我希望佢唔會撳入我條原速咯。唔會，原速應該。我之前阿蕭入嚟，我成日咧就話係男神，堂會男。係，你係男神。如果我跟佢 Creeper 次次都話你係。唔係啊，次次我哋傾緊你唔係啱你哋啱呢個啱。咁人哋 Creeper 又唔係 BTD 又唔係 GTD，咁啊？人哋 TGD 嚟㗎嘛。之後幾多人上先？好似唔差。唔好上，我覺唔真。你平時馬鞍山會點翻條路咧？如果我唔教你，平時馬鞍山會點翻條路？我會坐87K 轉分別，再轉入山。86K 咩嚟㗎87K， ？86K 咧？你有冇諗到去喎？都有睇到。咁你冇諗過爆咩咧？黃大仙自然8啲，太疏。非的不堪住。冇啦，飛到80幾蚊啦已經。我哋已經用過好多唔同嘅方法。唔使你搭呢個屯馬線良心企業啦，一直翻到邊？呢都良心。我試過600，幾足半次我試過610再轉。咁我都試過45蚊嘅。就係諗住條票，咁咪開始明白，OK 喎。你要明白屯馬線孕育俾你嘅情感。唔使啦，多謝。我已經有心有心啦，以前翻第二間學嗰陣時，已經逼到凄慘啦已經。你睇下人哋7分鐘嘅班車，不知幾密啊！其實都順睇下多雲有啲咩方法可以翻譯喎。其實我都係諗緊扮咁樣先，我都係學我都係諗緊學下嘢都好。我有咩好學啊？即係學火翻嚟嘅都係粗口笑話，冇嘢好學㗎。差唔多粗口。你有冇諗過會荃灣轉？其實我試過咬口轉6劑嘅，都係得過你講下腳下嗰班人唔得。唔得，因為唔得，係太慢。係。我諗到個免費嘅方法一日80 ，walking challenge。一日80咩咬開翻嗰個行車時間其實 OK。朝早起身行到出去都已經放得忙喎。使唔使啊？我知你要飛你開門係啊。老友，你行先啦，你行我就行，我唔介意行嘅，一齊行，你行先一步啊你。哇！啊唔係喎，我住得近過你，唔係之前係啊係啊。如果計馬鞍山嚟講，又係近啲。GM 都你都有情過我哋 GM 都有着數，佢坐26號。佢冇着數嘅，好撚貴啊！有着數但好貴，同埋未必上到車。5站都上唔到車，5站完。係做咩？哦。但你係想搬入去定唔想唔好上？但係26號最快咯。你係南起北啊？唔講價錢。你係南總站定北總站我哋？哦，即係1至6咯。OK。咁你274P 冇車咩？274P。然後我求特別班。我得。即係點講咧？我有個 friend 佢真係南昌嗰邊，咁我30K都未必㗎。我周點42，我周㗎。係啊，佢之前點講咧？港尾嗰陣時我咩？但係而家都係疏，即係比較循環嘅疏嘅冇問題。我試過喺深水埗搭翻出去嘅路線，兜一段時間。我36秒仲快過佢。我同你講啊，油博路都唔多好嘢。268咧，我頭先搭完咧3收2啊，9個字一班啊。算啦，佢嗰陣時佢都冇喂？喂？
一半？唔係上一啲咯，然後海洋公園上咗一個半。我諗呢個我問25排幾多個人啊？唔計巴交3。唔係，我覺得 H3根本就係、即係佢條走線係乜鬼嘢？我覺得當初佢行大潭水塘咪好咯，佢而家又跟翻260條走線，我真係答唔到。好似話逼巴士唔俾佢行，因為逼巴士咁行。嗰陣時咁關我咩事啊？逼不塞鳩喎！天星嗰個位即係個位等啊嘛。我記得Big Bus 嗰邊咧入嗰個 H3。咁因為 H3、H4始終新線冇人知啊嘛，小紅書都冇乜人鋪，冇咩人講。誒你知嘅，我係第一次搭。你有小紅書，你知嘅。唔係，我係擺完 B 記之後，跟住我記得下邊有俾我 comment 話，真係什麼嚟㗎？哦，原來本身都唔知。啲公交車。即係你哋向中國發展，我覺得我哋 Copper Club 可以向呢個嘅北韓發展。咁你哋主席咧係咪玩屎㗎？點解玩屎？你唔記得北韓上啲掟屎氣球？我覺得似阿主席啫，可能係手搓核彈。佢應該佢覺得玩屎太低級啦，我哋應該玩手搓核彈嘅屎撚出去。好出嚟唔話屎溝核彈啫。我哋主席特別好，什麼屎都唔做。唔係你掉核彈都夠慘，你做咩？我再睇下今次條原速片會唔會俾人過到黃標？但係應該唔會嘅。我啲敏感嘅。佢應該都冇事嘅，好安全。唔講啲咩1字頭4字尾嗰啲咧。我唯一一次試過原速黃標就我講太多粗口。咁呢個你自己第四。都係嘅。唔好介意，我就係咁難口㗎。但係你善良嘅喎。咩啊？但係你個初係善良。我唔善良喎。你睇偉哥都冇好善良。善良。真係好撚憎啲講粗口嘅仆街嘅真係。即係呢啲講粗口嘅仆街真係離晒大譜嘅啫。好經典嘅理論，我唔話你自己啦。係一個好唔善良。係一個好唔善良。不嬲都唔善良。不嬲講嘢都難聽過粗口㗎啦。你嘅識我。第二日。你個煲活咁犀利㗎今日。兩指難頭。去 A 啊！我成日都話 Google 嘥啲才華，爛口又得，作鹹歌又得，偏過嚟做巴交，浪費嘥晒。K 料都係。咩啊 ？K 料都係。？K 料係嘥，黨唔請佢嘥晒。喂，真應該有。sorry 啊，冇聽，當我冇講過啊。咁即係入。sorry。我哋可以為大家擴展呢個事業，一定做巴交。做巴交都好得，即係咁樣事實證明嘅，做巴交幾多錢好啊？即係大家用心擺咯，係。即係起碼別人都知道你係咩優勢喺度。唔係都係啊，即係多傳媒。嗱，我識到 K 之後，我先知做巴交傳媒係玩核彈咯。我都發現咗知嘅，我發現咗自己俾人發現咗係原來係。自從識咗 K 之後，我先覺得，原來呢個個人崇拜仲仍在人世。所以咧，你唔使去嗰啲咩教嗰啲咩基督教啲教堂崇拜㗎。唔需要。唔係見識到 K 料咧，我先知道原來咧世界上仲有巴交咧，可以個成個太陽咁遠。從未有一個巴交好似 K 料咁，都好似好似可以整嗰個教出嚟嘅。等陣我打俾我媽先。唔係好正常嘅。救命啊！我俾幫人捉咗啊！聽到我喂，我唔翻嚟食你知我。啊，咁得啦。係冇板喺度。
冇問下啫，我冇嘢收線啦。係我而家忙。冇嘢啦，冇嘢啦。好，我拜拜。我媽問我，當你講救命嗰時，我媽問我咩事？成日參加過啊！跟住我話冇嘢啦，冇嘢。跟住有一次我媽又問我有冇事啊嘛，跟住話冇事啊冇嘢，得啦冇嘢冇嘢，即係咁話冇嘢，跟住我收線得啦冇嘢。跟住好最諷刺下嘅時候，冇 WhatsApp 人咩？阿仔買豬仔包佢。豬仔飛俾豬仔。但我都係擔心你嘅。係，我知。伯母驚你下一秒去咗泰國。佢驚你下一秒咧就開緊門真係到我啊！阿媽，我冇錢啊，被逼去買新片。你咁啱下個月俾我哋去旅行嗰陣時，聽我媽每次講啲咁嘅嘢。你咁講，我死俾你啦！大學好啦。今日未開飛航，今日未開飛航，我未開飛航，我講唔切開飛航，唔緊要。你一開車嘣嘣嘣開車。哦。唔係即係咁嘅，我想即係咁嘅，我都係想開心心去嗰度旅行啫。我未去到要，我未去到要嚇死而家試喺大馬玩。我想佢去行大馬西部俾人推我唔可以。咁又唔會嘅。唔係你放心，我媽好人。你放心，我媽係好人。係，所以係，只會日日叫我大少皇帝。所以我要講第一。香港媽子啊！我要講第一段不自殺式嘅。如果我出現咗啲咩事嘅話，一定係冇人做。唔係你阿媽咧，可唔可以咧，即係你唔見咗啲嘢咧，跟住下一秒佢即刻同你揾翻？可以。係咯，咁啊。我真係想知佢哋學咗啲咩超能力。我真係想知佢學咗啲咩超能力。好啊，高公子。唔係真係唔明喎，點解可以一伸入去咧就嗱喺度啊？我真係我抄咗3次，我抄咗3、4次我都揾唔到，跟住佢一伸入去嗱喺度啊！媽媽係咁。跟下一句就同佢講，你眼生屎忽度嘅。係啊！扮㗎你哋唔夠細心啊！你食飯都請佢出嚟啊！咁細心，我反轉間房揾到喎。哎，你眼盲就眼盲啦。其實收得最收埋嘢嗰個就係佢就係阿媽知，啲嘢唔都係自己知。我懷疑咧，佢哋咪專登收埋啲嘢，跟住自己疏係啦，係我媽都係咁。睇唔到嘅地方，阿媽就揾到。係啊，真係啊，逼身佢。呢個都係一個科學家到而家都仲未研究到嘅地方。你諗下日本都我媽家聲，我哋香港都有咩？叫我媽煮乜你食乜啊？睇過呢個。唔係喎。其實唔係喎，你同你阿媽講今晚想食乜嘢，跟住阿媽照煮出嚟，其實某程度上講都係一種我媽家姐嘅喎。所以咪叫我媽煮乜你食乜。拍嗰陣時 X3你用咗幾耐？唔係 X3唔係我搞嘅，阿五搞嘅。X 佢聲稱佢拍完之後咧，先開咗閃光燈得。哦，sorry，就 DM 我，我又哭訴啊！救命啊！好碌啊！65分鐘，哇！邊條線啊 ？X4、X3，我46。咪46係正常，跟住65。咁我問佢碌幾多？30。好 OK。喂，唔係啊，我好多次搭 X4啊，佢高速公路都係碌50啦。好似規定要嘅嗰啲咩唔可以揸太快，但係未止慢到咁樣嘅。唔係，即係有啲位揸得慢，俾人望靚景咧，我明嘅。
你高速公路咧揸50，真係你同套路講揸50個有咩分別？嗰條有幾時可以俾人撲死嘅？係，好似係咪今朝嗰部80X？哦，鎖車嘛，笑正，嗰個真係笑。懷疑係第一城嗰個鎖車大隊一路去咗月明村。係啊，第一城嗰班友係咪？鎖我兩間，月明村我應該係成個批落嚟，好似同一間公司。所以做嘢效率咪好快。黃埔係咪？黃埔都鎖得快。真係。黃埔第一城。全部行車受阻。要得意收人員精華中物照。行車受咗白楊街，行車受咗柏麗球大。好彩。我知啊，因為有左耳。試下翻笑啊！知唔知點？我問你呢樣嘢啊！知唔知點解啲極右派咧唔可以住屋企啊？你知點解？知點解嗰啲右派咧，嗰啲極右派唔可以住屋企啊？嗱，你知即係你笑緊你知嘛？我唔知。嗰啲右派啊，極右派嗰啲，唔知點解唔可以住喺屋企？但係笑即係你應該歸到啊！你驚唔到我哋講答案咩？你講啦，講啊，講我喎。我覺得我好得意喎，咁我講噶咯喎，我冇講噶喎，因為阻緊住晒。好難㗎。所以你明點解？呢個唔係我講嘅，本身呢個。所以你明德國點解當年要打蘇聯？又關德國事。因為阻撚住晒啊嘛，阻撚住晒佢咪要揾佢哋啲極右嘅咪要揾生存空間。唔係啊，你明點解 M+ 嗰啲藝術展品咁樣啦？即係啲質素係得明㗎啦，仲要一條膠紙就可以做藝術品賣成幾百萬，咪就係因為1940年嗰單事，其實1939年嗰單嘢。係啊，認真。行車緩慢，行車受阻。佢唔係喺呢啲全部都係嗰啲咩1分鐘一個站咁樣好似係。要火箭，火箭。如果真係1分鐘一個站嘅，咁呢度係咪咁應該23分鐘？我明點解，因為我太重，所以啱啱條路慢快。你好重，唔係先，你好重。係我哋。咁暗咩嚟㗎？嚇？咁暗係咩嚟㗎？重型嘅。暗嗰啲仲犀利喎。我有層次頭。我第一次見佢嗰陣時咧，即係我同佢講，我問佢咩？老友，你有咗幾耐啊？真係好撚衰。好衰啊！你真係好撚衰，但係我都話我唔善良，所以點解你話我善良？點解你話我善良？唔係佢上一邊，佢先多人哋兩個。佢上次一邊食嘢又望住我，我機械。你企圖啊！好驚，我俾人幫佢做實，叫我食多啲嘢。即係你係要食多啲嘅，你有啲瘦。係真善良，係真善良嘅。你即係食，好似食一碗飯，晚餐。你幾多錢？咪咯，但係飯食得多唔多？OK。你嗰次落大雨冇俾人吹就已經好好。喂，what？你食幾碗飯？食飯都食飯食麵咁厲害嘅。你唔好問我，我呢啲儲咗好多年。我食幾多都係我之前望。你真係食唔肥嗰啲體質嚟嘅，食肥越食越瘦。BMI 其實係即係唔低嘅，唔達標嗰啲。而家食多咗少少又係啱啱好。之前係輕到勁輕嘅啫。喂，吊 G 俾佢又俾重啊！俾重啊！定俾身高先？唔係啊，攞呢個出嚟啫。你俾身高。
啲身高啊，嗰啲脂肪。我好需要身高。我都唔明點解肥有咩用？瘦係好啲咩？瘦係，我覺得瘦係好嘢。瘦好啲咯，我都覺得。我以前好肥㗎。你以前好似冇肥過。我講住，喂，你做乜啫？點解你似一聽到我講呢句，你又咁幾時咁大反應？因為我同你識咗10年，你知我。 MB 以前發生過啲咩事 MB 佢講咩？佢話我講我以前好肥嗰陣時，佢笑咗出嚟啊嘛，跟住我問佢點解咁大反應？你點解講起呢單嘢咁大反應嘅？呢單嘢唔係好緊要。哎呀，你咁大反應冇人知㗎嘛？你可以當我以前小學係肥到好似啱咁。你可以想象下，我係中2、中3開始先瘦翻落嚟。你冇肥過仲胖啊？真係。我係調轉，我以前瘦蜢蜢。唔係我之前我都真係成個金正恩咁。唔係講真，真係似我有福相似。唔係，你而家都有啲似。好。冇嘅，K 啲效應嚟。有啲係真係肥啊，定係算大隻嗰啲先？應該係大隻啲啊。你應該係大隻嗰啲啊。佢仲有你啊？唔係我唔係大隻㗎。但係真心喎，你都唔係我見過比較最咩嗰種，你都算係有得改善嘅，即係有得 improve 嘅。有 improve 緊。係啊，附近睇下 improve 多少少。馬鞍山大學嗰頭教。係啊，你唔一定要瘦啊，你操大隻啲。我知佢整嗰啲咩嚟㗎？啱啱樓下開間 fitness 啊。所以就唔使咁擔心。我就之前係星期幾，但係個身體都係好好。以前正講，即係咩國慶嗰啲。再唔係開始去油博路搬冷氣嘅。然後聽嗰啲講廢話。係嘅。高人哋話得唔得？油博路搬冷氣。邊度？油博路搬冷氣。入播到邊度？聽唔到。搬冷氣。我啊？你叫我搬啊？我你唔得，你一定得。你啲後生仔，講到好似好老咁。都唔一定㗎，有啲人冇力㗎，都唔冇力嘅。誒8320。我唔想我咁。哇！咁我咁。你係幫佢搬冷氣啊？我得嘅。我20分鐘。 10萬，去程都要5個字啊！太瘦都未必係件好事嚟嘅，有分意識。所以你先搞而家度。係啊。當時問我真係問下你，即係你以前都係，我以前都好瘦。我自己其實係勁，我自己嗰陣時係勁瘦。因為我以為你咁講，即係你係 MA110。因為以前我真係唔食嘢嘅。等陣。喂，我問下你，關心下你嘅。咩突然間好好啊？咩突然間好啊？講到好似唔好咁。我喺呢個喺邊度咧？呢個點形容啊？我下站係叫 MA110。抽水抽。去呢個你抽水抽極致。去呢個，咁你有咩高見英國院？冇嘢啦，錦英院。錦英院啊，知唔知邊度嚟咧？You know where is？馬鞍山咪得咯，我同邊個？同嗰個又高又大嗰個友嘅人一齊。可唔可以？係啦，我哋陣間就食飯，喺馬鞍山食飯會有關心下你嘅都話。冇啊，冇所求啊。冇求。咩
咩冇要求啊？我真係冇，真係冇。係啊，豈有此理！唔係講你，唔係講你，唔係講你，唔係講你豈有此理！講錯，冇嘢係講，拜拜。又講錯嘢啦！我對住你個字，我都對你講豈有此理。我想我媽講。你翻去應接藤條炆豬肉。唔係其實我媽唔會藤條，我媽係唔會睇法嗰啲。唔係你過咗18就應該唔會藤條炆豬肉嘅。喂，我以前都唔會。我媽以前會藤條炆豬肉，不過而家就而家好似我識咁多人，大家都會藤條炆豬肉嘅，大家都會。細個有，我甚至俾當尺打。我細個有次真係屋企樓下逼咗爸幫我洗，逼咗落啲車公入去，然後翻到去間哇！好慘喎，突然間都。不過會有我就係之後你問我咩？喺以前我係有時期真係好想讀書，我都唔想。跟住後嚟，因為我以前都唔食嘢啊嘛，你後嚟你俾人逼住食好多嘢。唔係醫生開胃藥俾我先夠我咁。即係嗰啲副作用。因為我開胃藥對唔住啊，sorry，I'm so sorry。即係唔好回憶你。我收翻我嘅，我就以前係去到係營養不良嘅狀態，所以話太瘦嗰啲一定健康。正常咯。咁你而家有冇諗住話，即係認真問，有冇諗住話係你會做咩笑嚟嘅？我覺得你講，我記得你講，會見到你個樣。冇辦法，我同佢相處太耐，我哋兩個開始互相同化，彼此都係所以佢係咯，靜靜坐低望風景。你想唔想我抄翻你都有條柱擘大個口嗰張相？我都唔知點解影到可以成個 Usa。佢擘大口啊！係啊。有我 send 咗出嚟嘅，我記得。我哋冇裝大口仔啊！唔係啊，冇買。你係咪中意食飯？唔係中意食飯先。咁即係你係呢個嘅喎。等陣先。我呢隻貓。你真係好中意揾你哋嘅身邊啲人嘅醜照。嗰陣時咁啱影到揾到而家佢唯一一張最靚仔嗰張就已經擺咗喺我哋 channel 嗰條咩嚟？三分鐘係你 OK？暫時係咯。我冇 hurt 咗你啊！我驚我 hurt 咗你啫，因為我有時啲玩笑會講會 over 咗有機會係。咁你同 Bobo 討玩笑 ，Bobo 覺得唔係 Bobo，我同 Bobo 成日 over 咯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如果你開 Bobo 玩笑咧，佢可能咧會千斤重。冇啊！今晚不設防啲 friend 即係可能佢會變到你，佢搞到你變薄餅咯。但我覺得 Bobo 係個 friend 係有防嘅，佢嗰嚿真係。嗱，呢個唔係好講㗎。佢見咗一排好似有瘦過，但係之前佢好多變㗎喎。但係我唔知喎，次次見到都係着橙色衫。嚇，唔係經典特點經典皮膚嚟。唔係橙色衫係，我覺得佢其實啱身，但佢覺得佢唔着橙色衫，我認唔出佢。我試過我喺佢面前 skip 咗，我都唔知嘅。黐線嘅，根本黐錯，對，見到橙色衫有一次唔小心對住個橙色衫嗰個，同佢差唔多身形咯。喂 Bobo，佢望佢，sorry，唔好意思啊，uncle，唔好意思，認錯人。揾到，跟嚟 compare 下。我呢個compare 下。我以為係咁嘅身形啊！我喺學校咧周圍走啊，坐唔定啊！你
試過通常頭分到上堂咧，頭半個鐘會坐喺度，你講完重要嘢，跟住我就行咗出嚟廁所啦，跟住仲要行最遠嗰啲喎。認真㗎？係啊。你都好啲，我有個一堂去幾次廁所，我問佢有冇使唔使睇泌尿科。跟住有一次阿 Sir 頂唔其實係坐得上堂咧，開波2個鐘，坐得耐真係辛苦。坐得耐唔好。誒，咁你要背咁我頭先咪係咯，我2點半上到5.8、5.9嘅，坐3個幾鐘。你中間冇 break 咩？有 break，但我照坐喺度，因為我諗住去邊。開個 mind 玩。咩？冇話你我冇用馬甲。係真係冇。我係諗緊剪片打唔打啲抽嘢落去啫。好騎喎，先我剪打啦，打埋啦，照打咯，照打啦。照打。仲係咪你試下倉頡咁樣逐個碼打落去？你唔好將佢 combine 咗，就自己逐個碼打落去睇下。跟住咁樣試完之後，我縮成個倉頡。你識唔識打呢啲啊？速成倉頡。而家成縮成直啲。倉頡我都係我就。OK，咁我問錯人。我想問，因為我想學呢啲。唔好問我，我仲衰，我打拼音，我最衰。跟住咧，我都打。我語音輸入。電腦有得語音輸入。知道啦。唔得，所以我通常都係8點 copy and paste 啫。好得意喎！我要將呢集打晒落個 Word 嗰度，跟住再喺 Word 度 copy 翻。但係 Winch 咧，我想講佢好煩咧，就係咧，佢咧如果你想即係原本你係嗰個速度嘅，你想調快個速度咧，佢會拉長個畫面，好煩。哦，我知你講咩，嗰個係真係好 Q 煩，次次都阻鬼住晒，嗰個係。其實冇得轉啫，我想轉。誒唔使，我唔係我哋。喂，阿媽，我同比家超決鬥緊。唔好講啦，我同李家超對緊波啊！李家超10碼都得。出唔出得街啊？死人！嗰首怨乜光都俾人 ban 咗啦。開下政府玩笑冇乜所謂嘅，啲政府咩人笑咗10幾年啦，有人因為嗰條係仔咩？翻中國有。我整298E啊嘛，跟住我擺 PPT 佢話唔批我，跟住我問客服點解，即係我唔係問客，即係我問有咩敏感字啦，你知佢打咗2個字俾你話，蘋果。即係我遲啲，如果我整條14，跟住就可以啦。係，美國會所嚟。我哋上次嗰條翻嗰筆把，你上色角率係上得最快。咁嗰條片邊日翻嗰筆啊？我哋上堂一次。拍彈到嗰次啊？上色得最快。一日已經過千秒黐線。第一
哦，3嘅1200咯，1200咯嚟緊，係啊，唔差嘅。 Google 有 channel 冇啦，冇做啊！我唔知仲有冇留，我而家冇做。
所以嗰班車都係照常預期開到嘅，突然間要車著佢手續，好慘啊！點解咁佢泊架車喺度係佢問題嘅，咁佢慘到佢一個禮拜。但係俾我價我會寧願食福利嘅。點解同公司傾翻都 OK 嘅？即係你傾咗先好過你真係俾人罰啊！真係。OPPO 係咪到咗啊？佢哋？佢話喺沙田坐86K，坐咩啊？佢同推埋兜咗一圈86K，坐咩 BD？問下先。我睇下先。好似有嘅實時，但係佢唔開實時嗰個。咪86K 冇 B 要。BD 唔該 BD。尊重國家要坐 BD， 愛國愛黨。不錯 BD， 明天新疆見。邊個作翻嚟嘅呢個？我唔知啱啱講嘅。同你哋講嘢真係太好笑，有種似你識咩 topic 啊？咩 topic 都得嘅。你中意鹹嘢又得。我就講到你條片，黃標。4條片手嘴咗一齊。四個片一齊黃標。唔使我呢段我瞄咗佢咪得咯。你唔出啊？做佢咧，照播出嚟啦。咪頂多一齊攬炒咯，嚟啊！一齊。但係最想嘅是 AI 佢嗰個咩嘅 SA 啊？你嗰個咩 KSI？你嗰個可以咩啊？你嗰個就可以消除啲雜音，唔可以消除黃聲。可以調翻你知邊都條50幾分？你知邊條10分鐘入邊咧有排落錄？咁我不如唔好搞，用個 AI。你話我呢部有 AI 嘅？你知唔知 AI 全名叫咩？Artificial Idiot。喂，咁唔係咁人哋係，但我建議你咧好似你講呢句嘢之前加翻個 citation 呢個嘢係啱。唔係啊 AI 咧，其實佢個思維係得5到6歲嘅啦。係啊，但係遲啲你大個嗰陣時咧，佢一聽翻 Idiot 咧，到時咧你又冚家鏟。我話你手痕。我覺得你玩完㗎啦，你因住自己。但係你敵人邊為主 Bros cooking。？Rose cook got absolute。係啊。Bros God is cooked。Skibbity Sigma。都真係唔明，呢部嘢唔係新買嘅咩？點解可以？呢部幾多啊？呢部係12嚟㗎，新買㗎。一下得咗啊！我唔知啊，有一次原本好地地，我都唔係開得好 aggressive，跟住咧有一次一開咧，好脆弱㗎，佢不嬲啲內係。我啱啱換個蓋啊，睇下。因為個蓋大概幾多錢？但其實你唔裝蓋唔做咩㗎？即係咯。可能係。嗰裏邊嗰隻。唔係我慣咗個蓋喺度安全。跟隨黨的部分，淘寶幫你睇下。
我再睇下。我呢個有得嘅。 22分左右，揸快，啱埋。一邊條都停唔到。我12分上車啫，而家56分鐘。未整晒啫。算啦，證明冇嘅。咁啊係。搭慣搭開都唔理嗰啲嘢。嚟到馬鞍山咧，我諗起尋日咧，我睇住即係佢話好大層啊嘛，跟住咧佢話咩馬鞍山得翻馬鞍，我唔知佢係邊個寫稿啊定爛嘅定，即係我個老師都識玩爛機嘅，即係原本李清照咧，佢個整木張相變咗李護照。你唔知。哇！咁好喎，有啲難嘅，呢幾日啲難啊，好似唔似我講嗰啲嘢咁廢。我都認我平時講嘢有啲廢。如果你清朝有個太平紳士，咩啊？冇嘢。如果你清朝有個太平紳士嘅稱號，咁佢簡稱叫咩？叫咩？太平清朝。咩唐朝盛世安史之亂嗰啲咩尋日啊嘛，呢個坑口唐朝盛世。唔係啊！我啱啱查咗嘢，我抌佢出嚟嘅，有觀塘。我記得我甚至同 Pippa 講呢班友係好聽啲咁講，我哋唔係叫佢咩唐朝盛世，叫隋朝後代。OK。俾翻食佢嘅打到傻閪嘅。唔差啦。呢個我哋唔係唐山大碟，係唐氏大碟。係唐氏。唐氏大地震嗰次上堂咧，我個 friend 講咗，跟住俾阿老師叫起身，罰企咗半個鐘。講啲咩啊？講啲咩？咪就係講咩唐氏大地震，跟住俾人罰咗半個鐘。不過好過搭東鐵去到紅磡冇位坐，要罰企10個字啊！真係啊！係成日。誒，喂，咁啱咪有個人去咗維也納罰企？咁啱咪有個人去咗維也納罰企？邊個咧？幾個批完過。我後尾係本身唔係好支持嘅，後尾你哋班友係咁講啊，啲有個其實出名咩批完罰企，聽到我唔 OK。佢去咗維也納。好肥啊！你見到佢做咩？冇嘢。有啲熱。唔係，我諗唔到講啲咩。明啦。你知唔知佢下面係咩嚟嘅？講下咩？佢下面梯形事件有冇聽過？哦，好似話咩佢唔知做啲咩要裸體，跟住要。唔係佢咧影完裸體完之後咧，不特止咧，佢仲要 send 俾仇敵。佢 send 咗俾阿撩姨佢 send 咗。即係又係一個衰戇鳩嚟嘅。係。 send 佢做乜鬼？死叫佢。即係好自豪啊！show 俾大家睇。佢 show 俾大家睇佢自己梯形嘅。好啊。當初我見到都咁大下風，人哋都真係口頭講話學我條，人哋都真係口頭上講，佢直頭實際行動。但係實際行動咗衰運啫。有冇睇過佢 Back to School 嗰張相？咩 ？Back to School 我冇啊，但係應該你自己如果有機會去查下。
我之前睇過，但係冇 save 低落嚟。唔使用尿袋咧，要 G N 用我發電。你係第幾個會講呢樣嘢嘅人？幾有錢？琴日睇咗呢個，嗌嗰啲分地，兄弟以為自己係我 friend 話蛋不知手，喂，你唔講有錢係真係有錢。即係冇話會玩，我都冇玩，我係玩 MA 157。呢啲係點計啊？呢啲係。係啊，OK 真啊！唔係啊，不過佢唔係啊，不過佢咧而家安達臣同埋油博路嗰啲報站係咩料？即係佢直接用新福利嗰個。英文同埋普通話係。唔係廣東話，廣東話係電腦聲喎，廣東話電腦聲，其他係文真咯。廣東話發聲根本就係新福利個廣東話聲。嗱，我唔知啊，我唔錯新福利嘅，最下新福利。或者但好似啊，我懷疑係同一個都成咯，再把聲嘅。仲有好似之前搭67A 去到愉景新城咪話巴士即將埋站，請緊搭扶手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對，一樣。唔係，我懷疑會唔會同一個集團？唔係睇下遲啲咧，遲啲唔係遲啲九巴咧，如果要譯葡文咧，睇下會唔會譯錯晒。我諗佢應該唔會顛到用葡文。唔係上次啊嘛，揾 DeepSeek 譯葡文啊嘛，已經譯錯晒啊嘛。極度懷疑呢個有可以，我話極度懷疑呢個可以做 agent 咯。冇人有可以咁講，佢做 agent 咯，可能係。咩 agent？就講下翻唔夠嘢。似 agent，真似 agent。我知唔知要點樣處理呢條片啊？究竟？條片齋吹熟線數。黃標啊你！咪原速搏下。但聽日5點至有分曉啦。咩啊？佢好冷靜，好冷靜咁樣講咁多內容嘢。其實講明唔講明。咩舊名？誒冇嘢嘅，笑一笑啊嘛。呢個你係呢個大廈連到飛機玩法。咩料？有幾多錢？聽聞26都係良心企業嚟嘅。唔係嘅，都多人。加極，再加價都係會有。良心企業得嚟，你要勁鬼多人投訴。冇計，有種莫名嘅吸引力，15蚊咁多人得。莫名小巴。咩？你有冇睇嗰個咩小炮嚟香港體驗呢個紅 van？你睇下佢嗰啲 point 好鬼戇居。睇到點？其實就你真係為咧，你如果你係斬開晒咁樣嚟睇咧，其實又係 OK 喎。斬開晒嚟睇喎，即係但係冇比較冇傷害咯。或者15蚊。你試下用最 original 嘅方法翻大號，就俾26倍，可能其實就係差唔多價錢。但有 K 翻唔係咁講嘅喎。但係有時如果係較大 OK 翻，較大 OK。OK，如果呢間較大嘅，咁合理嘅。如果你住大美督嘅話，如果你住大坑嘅話，點算？棘手嘅啫，即係定角路嗰啲。或者係九龍坑嗰邊，你都要太和，你太和落咗我哋要轉車㗎啦。73有冇？可能你住林村嘅64K。如果搭25K咯，如果上冇車嘅話。好得。我諗緊係好戇居嘅方法。咩事？就係呢度，就係淨係入西貢搭街道去到沙頭角嗰啲咁嘅地方，機再轉街道翻
哇！咁搞係2個鐘喎。不過尾班船走咗咧，都跟住仲喺個島上。真係試過啊！未試過，唔得閒啊呢啲。街道啊坐一定坐過㗎啦，但係咁樣轉我真係未試過。我聽到你講到好似好有興趣咁。可能游水翻得去得嚟，頭灣船都未到。但係我唔知，有聽啲偷渡客講嗰個好多鯊魚啊。如果係呢個鯊魚，我好中意，我好樂意。但係如果係嗰啲鯊魚就如果係非法嗰個鯊魚就咪搞我。衰啊你！我就一定會落水。我咁樣轉就係。咁趁臨尾幾分鐘幫條行車片食個版權咯。你點啊？唔好之前直接播啲禁嘅 content， 直接紅咗佢。冷靜。冇咩落去。發粗暴啊馬屎！你記得你尖嘴講過啲咩喎？我先講啲咩？你話咧？唔係，我先講啲咩？就係做總長咯，上校車咯，落車。我直認真問我講啲咩？你知喎？唔好咁好啦。攞車俾大家，攞車之後俾大家入面發揮。同志們，你哋想行落去定係坐8車先落去？行落去啦，冇咁咩。但係你唔碌爬唔怕俾人扭嘅喎？係改埋8車，你改埋。好似2個改晒，有樣即係依好似都改埋。我哋就所謂啲人係走去俾錢。因為8車唔係好貴啫嘛，係咪？我哋唔 care 乜嘢。你點同咧？你有月票？我驚你哋 care，我驚你哋 care。喺呢度天就落去都得嘅，冇所謂。你帶我。你咪地膽嚟，你到咗地膽嚟嘅。